就真係永遠可以相信街坊樓下呢種寶藏小店。哇，份量咁多嘅咩？你哋15蚊喎呢個。哇，呢個牛雜15蚊啊，咁多牛雜，靚過嗰啲咩阿姨阿伯牛雜啊，熱塌塌嘅呢種，哇，特別有胃口。一睇呢個牌咧，就知係街坊嘅平靚正小店。20年後生過謝霆鋒啊！各位嚟到天河區第2集，今日去影一個從來未影過嘅類目牛雜。我哋揾咗一間藏響小區比較有代表性嘅平靚正小店，我哋埋位。一睇呢個牌咧，就知係街坊嘅平靚正小店。老字號都老過800啦。老闆，你哋開咗幾耐喺度？20年啊，20年後生過謝霆鋒啊！哦，呢個一睇就知係秘製牛腩，好重色喎，但係睇上去呢種醬汁，哇，份量咁多嘅咩？你哋15蚊喎呢個，街坊生意。哇，整多啲汁呢個。一睇就知好入味。好多人推薦你哋呢度嘅豬紅，我睇網上。豬紅，佢呢個份量咧，一筆上嚟我就知，肯定係街坊嗰啲平靚正小店。哇！呢個牛雜15蚊啊，咁多牛雜。哇！呢個18都好抵啊，而家靚過嗰啲咩阿姨阿伯牛雜。喺廣州真係永遠可以相信街坊樓下呢種寶藏小店。熱塌塌嘅呢種，哇！特別有味。牛腩一睇就知超級有食肉，而且用嗰啲都唔係碎腩，係啲坑腩，超級有食肉。個炆得咧唔會話特別腍，係有啲咬口嗰種，但係咁樣咧都食得出佢啲牛腩嘅新鮮程度。佢唔係嗰啲好腍好削嗰種，佢係有咬口嘅新鮮啊！有個份，哇！嗰個味真係好掂啊！係啊，好入味。好少有呢個牛雜咧係淋腩汁上去嘅喎，而且睇下佢呢個18蚊嘅份量超級多。下邊有啲蘿蔔麵筋墊底，試下佢呢個牛雜咧就剪得比較碎。但係咁樣咧，就樣樣都好入味，甚至係過味嗰種。呢個咧，如果淨食會有少少鹹，如果配住嘅飲咧，可能會好啲。同埋佢呢個牛雜咧，新鮮程度我覺得就麻麻地，但係畢竟佢呢個價錢喺度，我覺得都係合理正常嘅。呢個麵筋絕對好食啊，索埋晒佢啲腩汁。哇，好 juicy 啊！呢個老港最愛嘅豬紅湯，你睇下呢個超級紮實嘅份量，先7蚊，試下。夏天飲豬紅湯咧，有啲似夏天去浸溫泉咁。雖然浸嗰時會腍，但係淋完之後真係好舒服。哇！呢啖湯好靚，完全係俾佢嗰種胡椒味冚住咗。外邊實，裡面滑，呢個體驗感咧有啲似將一嚿豬味嘅豆腐滑落個喉嚨一樣，好舒服。只有新鮮豬紅先做到咁，一啖豬紅一啖湯，真係靚。嚟個激死廣州人嘅操作，佢胡椒嘅辣加埋佢蒜蓉辣椒個醬嘅辣，太辣得嚟好爽。